跟住我哋咧就專登咧就係去又影嗰個真人嘅 3D 公仔，咁樣又係好有趣，咁樣就真係感動，老婆多謝。咁啊呢個係你介紹啦，呢個你介紹啦，呢個要。咁呢個咧就係特登喺出邊揾嘅郵票嚟嘅。咁呢個咧嘅年份咧就係1966年，咁咧就係我嘅年份啦。老豆咧嘅出生年份嚟嘅。呢個我同阿太太咧就喺出邊揾。
3我贏啦㗎！好，贏啦！望住個鏡頭懟一杯，望住鏡頭1、2、3，望住鏡頭1、2、3。好，第3張。14號、56號、hold 住先，呢度你幫我 hold 住。跟住阿周小姐，好嘢，多謝。好，贏啦得。嚟收咁多，每人100。有邊個未中啊？邊個未中啊？我見喎，今日見唔到喎，一見到。個鐘做大，得2個獎。得㗎，呢一張啊嘛。冇咯呢機會。藍色41。藍色。